日覺得好攰，提唔起勁，甚至覺得自己變到好自閉，你以為自己係抑鬱或者懶，其實呢個可能係你內在系統升級緊、進化緊嘅一個跡象嚟㗎。你聽落去就會明㗎啦。首先，社交上面你會開始好怕嘈，甚至會好怕覆 message。其實唔係你變得冷漠，而係你嘅神經系統喺度過濾緊一啲過多嘅雜訊。你個腦而家處理緊一啲好重要嘅內在轉化，你需要將所有散落咗喺出面嘅能量收翻入嚟俾自己運用。跟住你對於吃喝玩樂已經冇以前咁有興趣啦。以前唱 K 飲酒你可能會好嗨，但而家你會覺得好虛耗。呢個其實係代表緊你嘅多巴胺系統喺度重置緊，你唔再需要靠外在嘅一啲刺激麻醉自己，而係開始追求一啲內在嘅平靜。接住落嚟，你會覺得眼前嘅生活開始好似唔屬於你咁樣，做緊嘅嘢覺得冇乜意義，身邊嘅人同你又冇乜共鳴。心理學裏面呢個叫做去依附 detachment， 即係話你已經再着唔翻舊嗰對鞋，但同時你新嘅鞋咧又未到喎。但你其實已經準備好要行一條新嘅路㗎啦。記住，你以為嘅停滯，可能其實係你生命中發生緊一個最劇烈嘅改變。Save 低呢條片，當你自己覺得迷失嘅時候，可以提醒你，我唔係懶，而係我更新緊啦。